我知道邊個人，邊個係鬼，邊個係鬼。點解一講到分身家，套戲都咁 dramatic 嘅？邊個係人，邊個係鬼，我就唔知啦。因為好多時候大家都係用遺囑嚟處理財產。如果用保險呢，就簡單得多。保險可以完全保密，受益人由你指定，想幾時分、點樣分，全部你話事，唔使下下等到讀遺囑嗰陣先知，咁就唔會搞到一家人鬧晒交啦。同埋保險仲有個好處喎，就係當人唔喺度嗰陣，保險筆錢可以好快咁交到受益人手上，慳翻好多法律程序。所以依家越來越多嘅人係會用保險嚟做財富傳承嘅工具嘅。做戲還做戲，現實生活中我哋梗係想一家人和和氣氣啦。用保險唔單止可以跟足你嘅意願傳承，又可以保持家庭和睦，真正皆大歡喜。明晒，導演，我 ready 啦。